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呢度係 St Andrews。係啦，今日見到好天，係啦，出嚟St Andrews行下啦。而家溫度係7度。通常夜晚都有雨㗎啦，所以地下就濕嘅。而家係大約1點鐘到。呢度繼續行，對面嗰間係，我睇唔到啲字。聖咩鬼啊？St Mark's Parish Church， 應該係 Church of Scotland。咁就睇地圖呢度一路，呢個邊皮就開始進入City Centre。呢度慢慢過啦。St Andrews Museum， 咁就 St Andrews 呢度咧，或者整路爛晒。我睇睇地圖有冇行錯先。St Andrews 對於蘇格蘭，我唔知英格蘭係咪啊？蘇格蘭嚟講咧，係佢哋嘅主堡嚟嘅。咁就St Andrews呢個地方咧，咁就之前知道少少係佢哋蘇格蘭嘅一個朝聖地。一個朝聖終點，咁就好似西班牙嘅聖地亞哥咁啦，係啦，所以佢哋都有條朝聖路。上次喺觀賞嚟睇到有條朝聖路咧，由 Edinburgh 一路行過嚟St Andrews嘅。
咁呢度有個主教座堂。哦，整機，手機整手機。主教座堂。唔好掛住講嘢，有啲嘢就喺眼前。呢度就喺度聖安娜舊城區入口，主街。頭先就坐呢啲咁嘅巴士由愛丁堡入嚟啊！咁就呢度有個聖安德魯斯嘅 Catholic Church， 咁就有聖安德魯嘅聖髑喺度嘅。所以即管過嚟鬧下。好啦，今日就呢度一日遊。The Saint。呢條叫South Street啊。睇地圖就係呢條有條主街，跟住左手邊，另外仲有條平行嘅，都係主街，即係呢區係比較旺有鋪頭嘅地方。眼鏡鋪3號，封路，到嗰邊睇下先。Close， 嗰度斑馬線。嗰邊另外仲有條大街。我哋叫手機機喎。會所是乾衣、洗衫鋪、影相鋪，太陽喺嗰邊就嗰邊比較好啲。咩龍嚟啊？呢個長梯。似乎一個
地似係聖堂嘅至聖所最尾嗰嚿嘢冧淨。似啦似啦，呢個地磚唔係碑，睇下有冇個碑先。係啦，呢個係個叫 Blackfriars Chapel。係一個中世紀一個修道院嘅遺跡啊！嗱，上面冇錯啦，應該修道院聖堂嘅美。啱啱喺嗰邊自拍，有女士啱啱行過，幫你影一下，你擺低咗佢啲嘢，係啦，幫我影咗一張自拍嘅相，唔係影相，我影咗張相。呢間係Holy Trinity， 係啦，聖三堂，呢個 Public Toilet， St Andrew's Town Hall Public Toilet， 呢個 Public Toilet， 我唔使啦，頭先車站去咗啦。Trespass 賣衫嘅，我唔捐嗰啲券住睇得翻添嘛，你會向嗰邊翻又話邊度翻，繼續行呢度要，因為佢直去就係嗰個係St Andrew's Cathedral。應該入唔到去㗎啦，冇得入去拍。Library and toilets， 呢叫我呢度。四圍有toilet嘅指示牌喎。擔高頭又望到啲手指樹，係咯，唔擔高頭都唔可以。哇！西灣又開始變，比歐洲好多，夏天就裝，同冬天就裝唔同。夏天有晒啲樹枝啦，跟住有晒葉啦，所以你唔覺。因為剪晒啲樹枝，
剩翻啲一個啲手指頭嘅話就，我當初嗰度見都係咯5個6個啲咪，即就好似手掌咁咯，變咗5、6個手指。幾靚嗰邊啲屋，咪咁近呢邊蘇格蘭就好多啲比較舊式嘅傳統，或者其實都唔係講舊式，我唔係講舊式，其實好多屋都係可能唔係幾可能。唔會過1000年咯，係咯，可能都係幾百年、百幾年屋，咁但係嗰個就即係唔係即係戰前嘅嘢啦，起碼唔係戰後呢啲起屋嘅方法啊，佢仲係用緊啲佢哋自己傳統嘅起屋方法。其實係最好一樣嘢啦，就地取材，自己有咩材料用咩材料。中國以前都係㗎，而家先至下下用沙畫土啫嘛。喺前面行出一路有嘢喎，應該。有好多古蹟，咁係啲海岸防衛啊、城堡啊嗰類咧，應該因為呢度係近，其實肯定都係近海嘅。喺呢個愛丁堡嗰個河口。喺愛丁堡嘅另外一邊啦，兩邊。呢度起碼啲舊。古蹟喎，唔係用緊嘅指頭咗。咩啊？James Garden Store。呢度講緊呢個特別嘅住宅。哇！冇車，過去。What's going on here?
Miss Bando， 我睇咗，哇！盡量睇一次。不過嗰邊睇完，今日成日做車飛就係OpenOE啊，而家係 Friday to Monday 啊。今日星期四啊，今日星期四啊，好，咁啊唔聽日嚟啦。I'm just thinking great songs。Friday to Monday。冇法啦，我以為係一個用緊嘅主教座堂。唔緊要，而家任我行啊！而家係任我行，所以下次再嚟。揾個日子再嚟。我而家行呢部分啦，係咯。以前嘅一個門拱，上面都好多嘢㗎，應該有個高塔之類嘅。我應該喺上邊行兩隻，我睇到有乜嘢啦？我都係因為頭先嗰個嗰啲咁嘅住宅區。學校嚟嘅，呢邊啊學校。St. Andrews St. Leonard School， St. Leonard School。蘇格蘭嘅學生妹，女校啊呢間。頭先嗰堆又係女仔，我可能啲男仔拎埋晒。呢度即係海邊啦，海邊有咩睇啊？好
出邊係咖啡做嘅墳場，我呢個咖啡做佔地嘅面積，咁呢個城堡入邊嘅一區，因為自己獨立一個咖啡場。知道有個城門，門面城牆嚟㗎，下面見到有啲shooting point，有啲射箭位嚟㗎。嗰邊一個，呢度有一個，然後射箭，喺呢度射，我以為喺呢度射，我以為下邊射。睇路有車啦。Public toilet 鎖了，佢可能有 public toilet， 但係就鎖咗佢。East Sands Leisure Centre， 加蘇人咖啡就係啦，所以呢度唔係淨係一個獨立嘅咖啡座，呢度有個 castle， 成間做咖啡嗰度又有個 public toilet。我未海邊呢個河邊啦，出邊係長堤就係咪佢哋頭先畫嗰幅畫嗰個長堤，呢度內河，似乎呢邊應該係內河口，呢邊應該係出口啩，有橋。係啦，我諗嘅卡數啦，咁大嗰邊都仲有牆嗰度，呢邊個牆一路伸到過去，睇唔到嘅地方。行啦，好，繼續啊。呢度成日做嘅哈巴，佢個哈巴就係咁樣啦。城堡，城堡。係咯，面前門口，呢度都覺得時間啦，水退啦而家，所以嗰邊露晒底。過到啦。因為成日睇嗰啲細啲嘅，成日講啲北海啲人捉嗰啲蟹咧，長腳蟹啊 ，no crab lines， no fishing， no crab lines，no crab lines。喺度見過啲人釣蟹啊，上次響見到啲人釣蟹，我第一次見。
好似細個係咪都玩過㗎？即係唔冇得釣魚，就係釣啲蟹仔啦、棚企啊嗰類咯，好似。唉，小道好耐冇見啦。跑步。唔係你個蝦河口好淺，因為嗰邊係令特別深啫，因為睇到呢邊都係沙灘水泉好似呢就兩個堤。係咯，嗱呢度都咁淺水，嗰邊有幾寬咧？會唔會水退就困住啲船出唔到㗎？稍微深啲，咁夠啲船仔出嘅，可能好大聲好嘈㗎，好惡㗎，啲聲係好惡㗎。因為時間關係，已經行到出嚟啦。
深少少。我諗救出嘅一啲細船仔、大船、大輪船都出唔到啦。又過對面啦。風大啊！又吹咗頂帽落去。呢度為咗應該係要冧嘅。嗰邊冧咗，嗰邊有散啲植被，咁等一陣泥都落晒嚟。我諗都應該有直去風隊嗰邊。呢個係呢邊個 River of Fife 嘅河口，好闊㗎，係啦，話就話個好似珠江，咁闊過珠江口應該。珠江口嚟香港睇到澳門，呢度可能呢邊上去北邊啦，呢邊。河口啦，一定佢應該係響嗰邊嘅嘛，所以咁有個城市近啲，應該喺嗰頭，應該另外一邊。啲石都冧晒。St. Andrews Harbour Slipway 頭先要冧嗰度啦，即係有仲有條呢度應該有條路落去駁過船嘅，好似呢邊呢條咁，係過船。係啦，最後Face of the Pier。250幾巴，哇！Here，或者整個條係加翻條 ram， 呢個係 Ecclesiastical Medieval St. Andrews。中古時代留落嚟，
即係我傳説聖恩做嘅聖堂啊！呢度啊，呢度仲有另外一間新起嘅聖堂。哇！咁快又行到出嚟啦，長梯。有啲紀念牌、紀念碑，就好似有啲凳咁樣，有啲佢哋喺度休息啊、睇風景嘅凳咁就係啦。咁有啲人捐出嚟就打個名牌喺度，然後摸住呢啲係嚟綁船嘅。冇上咁高啊！一陣風吹就落咗游水㗎啦。安全係數要加大啲啦，年紀大，安全係數就要加大。所以呢度深水啲喎，水可以擺喺出邊。OK啊，都算內港啦，嗰邊咁伸得咁出。疾風，好似做過嚟啱同埋傾開喎。香港又有個長山，一手跌死咗，做幾個月㗎啦，就一陣突然嘅風。釣魚還釣魚，冇釣還啲事。佢應該燈塔唔係，係咯，算係燈塔啦，即係係咯，燈仔咁多光啊！LED 嚟嘅應該係夠光啦，擺得喺度居然唔夠光嘅。海鷗游緊水，頭先喺出邊有一群，有隻船翻緊嚟啦。好啦，我哋繼續行。哇！咁快就翻到嚟啦〜開得好快啊！
仔。鳥場遺跡，睇下個牌先。Solan Cathedral，Cathedral， Castle， Castle， 呢個 Castle 呢個啊，呢個即係喺嗰邊立嗰個啊，嗰邊冧咗嗰個係 Castle。St Andrew and St Rule。哦，係啊，12世紀嘅時候，呢個 church 叫 St Rule。隱修士擺咗 relics of St Andrew 啊 ，which legend 傳說啊 ，brought here by Greek monks， 一個希臘嘅人嘅修道人帶嚟嘅。Through time, this place became known as St Andrew， 所以呢個地方咧變咗就叫大家都知道叫 St Andrew。The saint was adopted as Scotland's patron, and his cross became Scotland's flag。所以 Scotland 嘅 flag 係個交叉，呢個係佢嘅 cross， 呢個係啦。咁我聽以前收嘅風都唔係錯晒。而家咧？而家去咗邊？St Mary on the Rock， 邊個？St Mary Sandstone 喺邊啊？Bristol High Art， 呢度冧 freestanding close shop found here， 你搬咗去邊啦？即係 These ruins are all that is left of a church。That was at the forefront of Christian worship for 1,000 years。好啦，所以呢度曾經係一個呢度出嚟間聖堂。剩翻呢層咯。好啦，自己睇古蹟地啊，睇古蹟唔中意睇嗰啲就係有冇死㗎啦。呢就係 shooting post。咁講呢啲凳啊又見啦。4個月應該好普遍嘅。預定者係墳墓嗰時擺啲memorial。大戰
每一個塔每一個石段都有個哇二次大戰，一二大戰啦，唔係點二次啊，一二大戰嘅時候嘅啲 memorial 嗰啲紀念碑。大家嘅歷史唔同啦，英國呢邊，英國呢邊就係歐洲歷史，中國有中國嘅歷史，中國嘅年年戰爭，但係大致上都係自己嘅戰爭，但係歐洲呢邊嘅戰爭多數都係解放嘅戰爭，呢個真正解放，唔係共產黨啲所謂解放。2點幾嘅太陽就咁高，2點幾嘅太陽，所以話唔戴太陽眼鏡真係搞唔掂，打橫射過嚟嘅，幾乎水平咁射。跟住記得報日期先，開頭報咗時間，報日期，約係2026年1月15星期四。頭先主教錯咗。星期四係刪咗啦，星期5先至開。
鎖門，鎖門啱啱鎖門。我呢度係卡數個visit centre，嚟啦聖安做卡數。4點，4點啊！我Los Angeles深深。即係而家3:03，我用個 flat，有窿，有秘密隧道。Scotland flat 有啲路啦，咁呢度應該再行就冇路啊。好啦，咁出返去大街。頭先行嗰條南街，呢條係北街，呢度北角咖啡，北角咖啡係過對面馬路。好啦，我頭先主教座堂，呢個咖啡座。仲有museum嘅其實，咖啡座嘅，聖安做嘅museum。我頭先冇行，頭先喺出邊兜，冇行到，哇！地熱啦！地底有嘢啊，所以呢度唔好淨係睇地面，呢度下邊空，基本上我諗全部屋都有個地庫，可能遠啲嘅地庫其實。地底嗰個溫度比較 steady， 所以呢個凍嘅地方就挖個地窿就比較溫度會平均啲。我頭先睇地圖，想揾間麥當勞嗰邊可以去廁所，原來聖安做呢度係一間麥當勞嘅 restaurant 都冇啊！麥當勞嘅 restaurant， 所以要去廁所要走返去巴士站。又話呢度有一間叫麥當勞啊，但係個 solicitor 嚟㗎，好得意啊！University 嚟嘅。
就算間學校個拱門上面咪有個呢個紅色嘅盾，係咪一樣唔記得？睇唔清楚。School 6 University of St. Andrews. School 61413唔同嘅色，綠紅。差唔多班季。搭4點鐘班車返嚟。去到北街，頭先條北街轉入翻入嚟呢條叫 Market Street 北街，再落去就住宅啦，冇乜嘢睇。大學區啦，呢啲叫 College Street， 石頭路，好多都係石頭路。石街磚路呢啲真係幾百年應該係。兩條南北街中間夾住呢條 Market Street， 南邊比較好睇多啲嘅街。
去，你真係冇間麥當，冇得去。廁所喺東方樓。Window shopping， 有吉鎖匙、整獎杯、酒壺、首飾、書局。小朋友嘅書，Funny Monkey， 20% off啊，20% off。The Taste of Scotland， 蘇格蘭嘅品味。St Andrews， Taste of Scotland。Gifts and souvenirs. Grass. Socks. My bucket. Starbucks.呢揸啲車牌入邊，二節啊，對面有間叫 Asian Mart， 二節。有心抌我掉咗出嚟。H&M， 前邊手機我買嚟。現代化建築，逐漸見到個現代化建築係咩嚟㗎？係 store 下邊叫 Restore 咖啡 ，Union。Union， 咖啡賣啊！
個 dentist 牙醫診所就係咁樣噶啦。我呢間乜嘢嚟？Marksbury Church，我先知啊。哦，哇，兜咗個圈，真係睇到啦，成 Marksbury Church。我先喺呢度落去嘅，要翻嚟。好啦，去巴士站，聖安做巴士站，去廁所先。90號，今日出嚟食煙。今日又差唔多，日落啦又，咁就叫做行咗一日。然之後有埋維修，好啦，咁今日到此為止。聖安做行叫做行過下啦，打個冷啦。遲啲有機會再嚟嗰個 Cathedral 再睇睇。拜拜。車到，Sounds free。嘣。